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我想要贏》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喺玩遊戲或者比賽嘅時候，會唔會好中意贏咗嘅感覺㗎？今日故事嘅主角小公主，佢都好鍾意贏㗎。無論做乜嘢事都好，佢都一定要贏。但係好快佢就發現咗一件事啦。究竟係乜嘢事呢？等我哋一齊睇下。呢一個就係小公主啦。佢真係好鍾意贏㗎。無論係做啲咩都好，佢都鍾意拎第一名㗎。喺城堡運動大會嗰一日，小公主參加咗跑步比賽，但係先跑得幾公尺，佢就冇氣再跑落去啦。於是佢好大聲咁命令其他參賽者停啊！比賽應該係由相反方向跑先啱㗎。講完之後，佢就轉身全力衝去起跑線。結果就梗係佢贏咗啦。仲有啊，佢喺屋企玩遊戲嘅時候，佢成日都會講我想贏，因為佢知道所有嘅人都會特登輸，所以每一次佢都會贏㗎。但係返到學校嘅時候，呢個情況就唔一樣啦。學校入邊有各式各樣嘅比賽。小公主依然都想每一個比賽都贏。去參加數學比賽嘅時候，佢盡咗佢最大嘅努力去答數學嘅問題，但係結果就係佢表哥贏咗呢個數學比賽嘅冠軍。畫畫比賽呢，佢今次真係盡咗最大嘅努力，好認真咁畫畫㗎。但係結果就係由玻璃贏咗呢個冠軍杯。於是佢又再參加另一個比賽。今次佢真係好努力，好認真咁樣諗下首詩應該點樣創作。但係最後佢都攞唔到冠軍啊，俾佢嘅朋友芭比贏咗新詩比賽嘅冠軍。你哋睇，小公主真係好唔開心啊！佢個頭頂好似有個烏雲咁啊！但係小公主佢冇放棄啊！佢今次就參加咗科學實驗嘅比賽，佢好努力去嘗試唔同嘅科學實驗。唉，結果佢都係攞唔到冠軍。冠軍俾咗達倫攞咗啊！小公主又再一次失去咗個冠軍杯啦。唔公平啊！我已經好努力去嘗試所有嘅嘢噶啦，點解我乜嘢獎杯都拎唔到噶？小公主真係好唔開心啊！最後佢傷心到喊咗出嚟。佢望住所有嘅獎杯都喺架嗰度俾人拎走晒啦，佢一個都冇啊！但係就係喺呢個時候，冇人留意到架上邊原來仲剩返一個好細好細嘅獎杯喺度啊！結果所有評審一齊商量，佢哋決定咗呢一個獎杯係所有獎杯入邊最叻嘅嗰個，因為佢有個特別意思㗎。呢一個獎杯就係要頒俾最努力嘗試嘅人，而呢一個人就係小公主啦。小公主用咗佢最大嘅努力，嘗試咗唔同嘅比賽。即使佢唔係每一個比賽都咁叻咁拿手，但係佢都用咗佢最大嘅努力去完成。
所以佢實至名歸啊！佢可以攞到獎盃啦！小公主真係好開心啊！佢開心到攬住個獎盃，唔捨得放手啦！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。其實我哋冇可能每一樣嘢都咁叻，每一個比賽都攞到冠軍㗎。所以最重要嘅就係我哋有努力嘗試，認真對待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